各位澳洲同埋香港嘅觀眾晚安啊！咁啊，幾睇到嗰時香港時間應該晚上12點，澳洲就深夜嘅。咁我預期就澳洲觀眾就係早上睇。咁啊，澳洲聯邦大選之前我就冇乜特別拼嘅。一嚟我唔夠熟澳洲，好實。我去過澳洲。我唔少朋友喺澳洲，咁問題就係咧，你話我係咪好熟澳洲？唔係，因為雖然澳洲係南洋政治一部分嚟嘅，某程度上，因為好多南洋人喺澳洲嘅。你問我，我識嗰啲澳洲嗰啲朋友咧，有一半係 Indonesian background 嘅，即係同我一樣係 Indonesian Chinese， 即係 ethnic Chinese 係 Indonesian 嚟嘅。咁但係我想依家如果你話要講你話澳洲工黨會唔會因此而即係贏咗啦？依家今次，因為Scott Morrison 處理經濟真係唔係幾好。咁啊，新嗰個澳洲首相應該叫做我就跟膠屎屋個譯名叫班里善嘅。第一聽我幾好聽，第二有啲交易嘅，後面名後面有交易嘅，一個好滿洲嘅名啊。OK， 你問澳洲的新首相會不會轉向親中？我就跟這五毛剛剛相反，這五毛就說廖士摩輸了不要緊的，那些熱狗來的主要是有澳洲會轉替親中。我不是這樣看的，廖士摩這次慘敗是反映一件事，澳洲工黨不敢親中，因為他不知道下一個他是不是到他死的，這個才慘。第一，今次澳洲大選有不少 independent 的 seat 嘅，即係有唔少依、這個，即係我報一報澳洲廣播公司嗰個最新的情況啊，即係個 federal election 嗰個 update， 因為Scott Morrison 已經成咗失敗啦。我錄緊影嗰時咧就63% candidate 嘅票數，咁啊 11 seats in doubt to doubt in doubt 嘅嗰時我報緊嗰時，Liberal Party and National Party 嘅聯盟曲就55席 ，Australian Labor Party 就72席，others 咧係13席。OK， 你看到 others 咁鬼多議席，咁你都知道有鑊氣，一定有鑊氣噶。如果 others 咁多，即係你 Australia Labor， 你係唔係可以一個好穩陣嘅執政？就好明顯唔係。OK， 因為你要 win 一個 election 咧，你要76。咁你嘅11張飛燕鬥，我估工黨應該是微弱多數左右，微弱多數的情況之下執政，因為你的票數都符合他的票數的，講真 ，OK， 好多都輸俾 Independent Candidate， 你其實你知道你工黨不是玩曬嘅，你知道依個政府有啲危嘅，依、這個一個就算俾佢我都76席都係一個微弱多數政府，依、這個第一。第二就是你看到廖士摩咁輸，你諗下廖士摩係點輸？廖士摩嗰個區係好個華裔嘅選區嚟嘅，個華裔票倉嚟嘅。如果唔係上屆唔會兩個黨都係派華裔出嚟打啊，係咪先？廖士摩點解輸？就係因為佢得罪香港人。你諗下 A 貨金正恩日日點啊？佢香港人嚟噶嘛，係啊。佢日日就企喺個票站點啊？你佢同 Scott Morrison 有咩選舉活動？佢又出現著住成個金正恩咁款，跟住你咁啊！你玩家玩到點啊？企廖士摩隔離嗰啲個個由澳洲嗰啲白人到華人，全部著曬解唔係著曬解放軍咁款，就著曬北韓咁款。喂，你企到咁都驚啊！所以廖士摩咁先輸到一副咯。喂，你廖士摩輸到一副呢單嘢，我話俾大家聽就係、是、你試下夠膽，你試下親中啊！我告訴你，你隨時齊到大選都可以啊，
冇人夠嗱、啊，西澳洲嗰邊比較親中，我明佢哋帕斯嗰邊有就係、是、問題就係、是、喂你 Melbourne， 哇 Melbourne 咁玩法喎、啊、Melbourne 咁玩喎、啊，咁樣輸喎、啊，你咁嘅要時冇嗰個情況點咧？嗱、啊，你根據澳洲廣播公司 projection 啊，我依一刻啊，65.6% candidate project 就57.5%，澳洲工作就57.5%嘅，我到個飛，跟住嘅 Liberal 咧係攞到45.5% 嘅飛，廖時磨輸咗一負啊，大佬7.9% 嘅改變 swing to ALP 啊，大佬7.9% 啊，喂，如果你咁樣搞法嘅話，邊個夠膽親中啊？誰想下一個選 next election to be another 廖時磨啊？你係咪想做第二個廖時磨先？喂，講清楚係咪啊？你寫乜上家廖時磨就係、是、攞 margin 0.5% margin，今次就係7.9% 轉向，所以佢就輸到慘，輸到負都得。喂，咁樣唔得啊！你咁樣輸到負都得唔掂啊？呢個真係唔掂啊！所以咧，我可以講呢廖閃我一役係警告成個澳洲政壇，你唔好親中，你親中嘅話，你係下一個。OK， 邊個敢親中啊？即係我諗好多人都係驚就好似即係你話哦工黨上台咁啊，跟住點啊驚又行個黑民政策，因為邊個敢啊？你諗下佢依家有呢部加持喎、哦，如果佢冇呢部加持，如果你試下佢調轉咗個黨啊，佢係 Australian Labour， 你試下咁樣選啦、啊，你睇下會選出啲乜出嚟？肯定輸得更慘情，我話俾你聽。所以我就唔係咁擔心嘅，老實講。即係你仲要一樣嘢，工黨咧就同Liberal 有啲唔同。Liberal 咧就好早已經咧控制住裏邊黨裏邊嗰啲政變嘅，都幾清楚嘅呢、這個嘢。Liberal 都幾清楚，你見到 Liberal 得執政期間冇咁多政變，冇咁多我哋叫做 Australian National Sport 啊。我依個南洋都知嘅，但係新加坡食花生食到傻嘅呢、這個就係、是、呢、這個澳洲嗰啲咁嘅黨外政變嘅，知個黑文嗰個人啦，個黑文坐嗰個人，哇大佬神時某時啊，點解突然間唔知黨裏邊就要 party room meeting 嘅 party room meeting， 跟住點啊個首哦換咗首相喎，已經因為原來自己黨啲人懟咁咗佢。喂神時某時都係咁嘅，呢部真係我宣呢部 party 好呢、這個好興喎呢種嘢。你想想如果你親中親得太過分，你真的會隨時引發黨外政變，即是你隨時如果你，所以廖時磨這個勝敗為什麼這麼關鍵呢？那些人不明白，我就明白，沒事的，一個很明顯的 warning， 你試試親中，你試試，沒，怎麼，你，老實說，提早，玩到你提早大選就可以，你記住一件事，現在的 sit in doubt、啊、根據這個 Australian Podcasting Corporation， Liberal 呢就有兩席領先的，三席、四席領先的 OK， 十一席 in doubt 裡面綠黨一席領先，綠黨應該是布里斯班，應該是綠的，跟著 independent 的，跟著、啊、綠黨兩席領先 OK， 綠黨兩席，欸現在工黨是只有四隻阿克的 OK， 四隻阿克或者 Like， 如果是這樣來說，工黨其實剛剛好掹車邊76、76、7正，大哥跟著你要跟綠黨合作、啊、大哥撲你的街怎麼做啊，即他隨時要跟綠黨，如果剛剛好掹掹緊76，隨時他要跟綠黨簽、即那些 supply chain，即係嗰個供應協議 ，supply agreement 先至叫做穩得住。如果唔係，而家隨時你一直變 independent 咧，你就變少數政府。咁啊，你玩埋我嗰份，好簡單啫嘛。你依家你大佬同埋今次咁鬼多 independent， 今次好 Q 多 independent 啊，大佬。
你咁挑多 independent 嘅話咧，即係其實佢反映一樣嘢就係澳洲選民根本有一部分對佢啲政黨唔信任啊，開始。同埋你咁啊，你綠黨已經揸住揸都已經開始慢慢撥即係霧氣啦。跟住你咁啊，你 independent 一大堆，喂，澳洲呢種咁嘅選制之下咧 ，independent 冇理由咁多 independent seat 嘅話俾你聽，冇噶。澳洲呢種選擇，你知澳洲嗰啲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噶嗰啲，你要填嗰、那個順序噶嘛，大佬。你諗下佢嗰只選擇唔係咁不嬲都係兩黨政治溫床，即係唔係 Liberal 揸莊就係 Australian Labor Party 揸莊。你點會突然間嚟咁多 Independent 啊？你冇話噶英國西敏子制啊，即係多議席。即係單議席單票制，你如果你成堆 independent 都嚇撚死啦，大佬，肯定嗰啲政黨有問題啦，一樣。澳洲人唔信政黨，呢個係一個好關鍵嘅一件事嚟噶，開始對政黨採一個不信任嘅立場。所以你話佢對華政策會唔會轉？澳洲工黨要明白個風險，而且仲有一樣嘢 ，Scott Morrison 就應該唔會係 leader of。Labour Party， 因為他一定要為敗選負責的嘛。如果 Liberal Party 的 new leader 應該是國防大臣達頓，你知道澳洲國防大臣講嘢幾勁啊，幾反中國啊，大佬超撚反中國啊，大佬唔好講笑。即係如果嗰個 leader opposition 係一個反超級反中國的人咧，就更加澳洲工黨就更加唔敢更加投鼠忌器，因為大佬哇，你除你嗰個係反係嗰、那個係一個超級反中的人喎，唔得喎，呢個會瀨瀨地嘢喎，呢、這個即係佢都會考慮噶嘛，呢、這個佢都會有考慮呢個問題噶嘛，唔係唔會考慮噶嘛，所以我就覺得這次就我覺得大家不用太慌張，我唯一就比較有保留是西澳洲是真的大家值得擔心。西澳洲就是因為西澳洲就親中的，很明顯為什麼 Liberal 輸一堆飛輸幾個席位，即是 West Australia 的席位原因是因為他輸三席左右，但是那不就應該是跟那個人親中有關。澳洲那邊，西澳洲比較煩，我都承認，同東岸嗰啲人諗嘢好唔同。東岸你就睇到嘅東岸或者係 Melbourne 嗰啲就唔使講啦，擺明屌下聲反中國，即係呢個西澳係一個隱憂嘅，我講呢個都可以得，但係中國關友喺西澳都做咗唔少時間經營嘅，老實講。嗱，你記住中國有一樣嘢㗎，佢好中意揾啲窮鄉僻壤嚟開發㗎。譬如喺德國嚟講，我哋依個州最窮嘅城市 Duisburg， 即係我哋北邊嘅 Duisburg 北面嘅個大城嚟嘅。嗰、那個話係一帶一路終點啊，杜伊斯堡 Duisburg， 中國就喺嗰度插旗嘅。中國就唔敢喺 Duisburg 插旗嘅，因為 Duisburg 日本仔插咗旗好耐，同埋 Duisburg 有錢好多啊。因為日本仔插旗之後日本仔因為魯爾區成個魯爾地區即係由多蒙，即係由多蒙到 Düsseldorf 係成個魯爾區嘛。即係 Düsseldorf 就係魯爾區最南嘅嗰個交界城市，跟住下面就 Köln 同埋邦嗰個 metropolitan area。Düsseldorf 係呢一紮區裏邊最窮。中國就在 Duisburg 集旗，北歐都是這樣的，他就找一些最窮、最沒有最不知怎麼出路的地區來集旗。因為那時你70年代開始停煤炭的時候，即有石油危機的時候， Duisburg 就立刻找日本仔轉型，但那時 Duisburg 就沒有做這個工作，他好遲才再找亞洲的或者找其他國家去幫一幫佢嗰個經濟 ，OK， 即係佢又唔係好似 Essence 啊，嗰啲有一大堆大公司喺度，因為 Essence 啊，個多蒙嗰啲有一堆大公司，嗰啲大公司會轉型噶嘛，嗰啲，你跟住 Düsseldorf 就本身有
一個化學工業做底，其實有日本仔加持。咁 Dilsberg 係最尷尬嘅咁多個中國底嗰個插旗。你問如果我覺得喺西澳洲帕斯嗰啲手足係可能要幫一幫手，就下屆點樣將嗰啲 Australian Labour 嗰啲人逐個 remove？ 但係依個就係短期內嘅，依個係長期功夫嚟嘅，唔係短期功夫嚟嘅。但係你話會唔會總體突然間變得好親中？我睇到唔到，因為你突然間好親中嘅話，達頓嗰啲炮，達頓咧就出嚟開炮。大佬，你依家 Scott Morrison 輸咗，其實嘅結果就係咧。Libo 會清黨 ，Libo 就會將廖善娥呢啲咁嘅會造成負累嘅人咧清出去，唔清出去都佢都唔會有運行。你估廖善娥下屆仲會唔會選到啊？唔會啊，點選啊？42% 你輸你大佬你輸到一副啊！大佬撲你個街，點搞啊？所以你話點解廖善娥依一日係重要？是有原因的，他這個是警告 Australian Labour， 即是你 Labour 你阻止他不能贏，但是至少就是你阻止不能贏，你阻止他行親中政策就夠了。為什麼 Australian Labour 一定會贏？很簡單，你一定向左轉的，其實整個雜事肺炎的結果就是向左轉的。一定為什麼向左轉？很簡單，我整體大勢經濟生活，你諗下，雜事肺炎之後，你好似戰後嗰個二次大戰之後，好似戰後咁啊！你啲人咧生活咧嗰、那個壓力咧，通脹啊嗰啲壓力咧好勁。你 Labour Party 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佢冇一個提一個方案出嚟去解決呢個民生嘅問題。嗱，好似星期一就應該開賣噶，德國9歐羅全國通行車票 ，OK。即係除咗 IC 兩隻唔準坐之外咧，其他都坐得嘅，咩巴士啊、啲咩 RE 啊嗰啲乜嘢都坐得。嗰張叫青春十八，我叫德國版青春十八啊，會唔會打坐到應該有成班人坐到發飆嘅應該都會。咁當然嗰個車票喺個眼中係黐緊線噶，但係哇，你德國嗰啲鐵路 infrastructure 一定爆嘅，一定唔使講。但係問題就係嗰個係拉到票嘅，大家都知道德國嗰條 overload 喎。問題就係、是。喂，我9歐我固定我固定咗我個生活開支，最大嘅生活開支，我唔揸車，即係可能會遲到，咁大家都遲到啊！大家都知道坐火車會遲到嘅，啲德國常識嚟嘅，已經。即係如果你因為坐火車而遲到，大家唔會怪嘅。但係至少喂，你9蚊，我 set 死咗我9蚊上限，我生活開支。你試下香港整個90蚊港紙全市。咩全港任坐車 PA 啊！即係我你總之你90蚊月票巴士、電車、地鐵乜柒都可以搭，你試下整個咁嘅車費啊！你會唔會點啊？即刻變皇帝啊！你夠種嘅學德國呢種玩法，當然香港嗰啲黨鐵啊、巴士會被逼爆，我唔敢知啦嚇。但係試下你整呢只咁嘅月票啊，試下你啲人都會感謝嘅，因為你控制咗個民生嗰個支出嘛。你啲人嘅生活舒服咗好多啊嘛，啲人生活冇咁慘啊！你記住呢樣嘢，你問 Scott Morrison 嘅問題就係佢冇 address 嗰個生活嗰個 problem。你問你話德國嗰啲嗰啲，即係黐緊線嘅德國嗰三個黨，你話佢黐緊線都好，喺選票角度嚟講，佢好實際喎。喂，大佬，你 end up 我個州嘅州選點啊？SPD 輸要塌喺度，跟住點啊？嗰啲飛到綠黨去曬綠黨度，好簡單啊嘛！綠黨對烏克對俄國強硬，你 SPD 軟爬爬，係咪先？咁啊啲飛唔係去 CDU 就去綠黨，但係有啲人唔信 CDU 噶嘛，基督教民主聯盟噶嘛，咁啊信，咁啊走去投綠黨咯，因為綠黨一定夠硬淨啊嘛。咁結果依家阿蕭瑩哲啊咁，我快啲俾武器，我一定俾你啊嘛，咁啫嘛。選舉政治不嬲都係咁噶，你 Scott Morrison 就係佢對中國嗰個好，但係佢搞掂民生問題唔夠，佢對中國亦都唔夠硬。如果我係 Scott Morrison 啊，一早叫廖善王自己退休啊，撲你個街！人哋唔信你噶，人哋唔覺得你夠硬淨啊，呢個先係問題。如果俾著我係 Scott Morrison， 一早叫廖善王退休啊！我呢個真係嘅 fault 嚟嘅，呢個我話佢。如果你叫廖善和退休揾另一個嘅，或者佢廖善和依一直啊已經會保住我俾你，已經會保住我認真啦，冇啊呢、這個
呢個選舉策略，呢個選舉策略錯誤啊！你明知呢個係負擔嘅，都仲要同佢一齊助選，你仲要 endorse 廖善和，有冇講咧？你本來你又話自己反中，但係你又要 endorse 廖善和，大佬，人哋點信你啊？Scott Morrison， 我信你都好，其他人都唔敢信你啊！所以你話達頓做 leader opposition 好事嚟嘅，好事嚟嘅呢個。所以我又唔會覺得澳洲大選係世界末日，我又唔會咁睇喎，大佬。總體大勢，你 Scott Morrison 係有佢缺失嘅，佢缺失就係你冇 address 嗰個 after 呢個 COVID-19 嗰個 inflation problem， you have to address it， you fail to do it。如果你話澳洲個九蚊車票成功，我係聽下荷蘭嗰啲企住嘅，荷蘭就好有壓，跟住荷蘭個執政黨咧就撲街嘅，俾巴特個玩到撲街喎嘅。啲荷蘭人個個都想點啊？我即係話我識嗰啲荷蘭人，即係點啊？由我啲屋企人到即係家庭成員到我識嗰啲澳洲居民咯，到啲 Indonesian 都話：哇，幾時點啊？何鐵 NS 又搞個點啊 ？Nine Route 即係點啊 ？Nine Route 嘅 ticket 啊！哇，我話啊 ，NS 唔咁玩嘅喎，NS 即係荷蘭鐵喎，何鐵啊？咁問題係話咧，呢種嘢會我都飛嘅，呢啲咁嘅交通政策會我都飛。我話 ，Are you serious？ 如果你要救你嘅屎忽，我話聽，大家睇住德國六月嘅實驗。如果德國六月實驗冇超級大亂嘅話，我話聽大把國家跟。I am serious。所以我會揾一集，我應該升揾一集冇咁加速嘅時候，我就講九蚊依。9EU 個，我估下個月我會講9EU ticket 呢件事。依、這個如果行得好嘅話，其實我估好多國家有壓力嘅政界。依、這個一個我 person 我就覺得呢個 crazy idea 嘅。就喺政治上咧，係咪 crazy 就 not crazy。政治上有佢道理嘅。民生困苦啊嘛 ，inflation 嘛 ，inflation is another enemy of your government。依個就只能夠咁樣講啊，依、這個。即係當然你話因為要 inflation 問題繼續依賴中國唔會啦，中國你繼續正動態清零，有啊加速大師喺度，我十萬個放心啊！對呢個加速大師，大家唔好忘記有呢個加速大師嘅存在啊！咁啊，今晚第一節講到呢度，第二節香港時間2-3點到啦，大家好多都睇諗住睇利物浦啦，係咪啊？利物浦對狼隊係咪先？應該唔係今日。應該聽日22號唔係21號，好多人都睇波噶，今晚係咪啊？都收科係咪？咁我講到呢度先。